大家好，我係黃葉安，好耐冇發 Roblox 啦。I mean 即係好耐冇發 Rifles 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咧要同蘇俊豪，即係呢位皮筋頭先生一齊玩2打2。如果贏咗5局嘅，佢會有相應嘅獎勵。OK， 個獎勵唔講住。好，而家開始 ，Let's go！大家好，我係世界第一傻仔。冇錯，佢就係我嘅朋友蘇小姐。OK， 我哋玩競技場先啦，好唔好？希望唔係，我哋今日可能玩5場，好唔好啊？玩5場，除非我哋玩唔到5場咯。OK， 用乜都得嘅。我用我朋友支持我嘅，即係當然唔係蘇俊豪啦。用我朋友講最好用嘅配置呢個，佢話咁樣係最好用嘅配置。另外一個朋友，買啊！真買啊！我殺咗一個人啊！我係咪天才啊？我燒緊佢，嗰個我噶。11.9，得翻啲敵人。你一把爆頭咗，我又見唔到啊！換武器啦，好冇嘅，我繼續用呢個，我覺得呢個幾好用。Sniper， OK 唔要，去死啦你！哎呀，你自己都唔用呢，你仲喺度話我，做得唔好，你大家都要死啦，咁你都會死。我同你同歸於盡啦。去死啦你！做啲乜嘢 ？What is this？ 等陣我教一教啲嘢你哋。OK， 改唔到武器，我諗住改武器。哇！你咪夾走啊！先。哇！做sniper！哦，殺咗個 sniper！我都要死啦！我嘅 sniper 嚟噶，冇殺個 sniper，仲係 sniper！What the？ 完全唔好用啊！呢個配置，可能係我用得唔好。佢話 knife 啊嘛，我唔用 knife。雖然我曾經係 knife 神仙，但係我而家決定唔做，即係可能之後再會玩。兩個都過嚟，我嚟。啊！殺啊！What the hell? What the hell? Who are you? 哎呀！我呢有雪啊！見到爆船頭咯！我見到佢啦。我未完㗎，我以為完咗添。OK， 呢個一定要殺個痛快。OK。50，殺100，白色女仔爭一滴血。50，
你一滴血都冇打過，然之後我一滴血都冇扣過，所有傷害都係我嚟，當我冇講過啦。誒，呢個死喎！誒，咁佢人呢？見到佢。點解你嘅頭髮透明嘅？光頭人嚟㗎。死我啊！佢係咪光頭人嚟㗎？你睇下。啊！仲未識你去死啊你！Yeah！Emo！Let's go！贏咗第一場。之後你玩戰場咯。OK 啦，冇問題。我哋使唔使撩埋啊 ？What？ 唔緊要，照用你想喺戰場用嘅武器，當係一個挑戰 ，OK？ 照用你想喺競技場用嘅武器。一個小刀，一個小刀，一個小刀。但係冇呢個人用小刀。就搞，我佢小刀啊原來。你插正。呀，什麼呀？你誰跟我說呀？佢係小刀嘅。50，仲有得個大左臂。50，大帽嗰個人50。哎呀，你怎麼呀？滾啊！你們！我的！哇！去死先，個先！去死！好勁喎！嚟啊！我同佢一齊玩刀啊！佢哋玩得好勁啊！我約你哋個真心。打一隻。一隻四插，嗰隻四插。800對唔住，唔係800。一個血，靠你！啊！暫時要低一下，唔好俾佢秒殺就得㗎啦！衝過去啊！衝過去！好，再講翻。除非佢哋全部氣我就 pay to win。當然啦，我買。走咯！哎，反擊啊！好啊！出嚟，清！Yes！我好緊張，等陣，冷靜，慢慢嚟。1打2。勁啊！勁咧，逼壞㗎呢個，你自己睇啦。一隻反刀，應該算反刀啊呢個。過嚟啊！哎呀，反刀！
真係玩啊！我真係要努力啲啊！有獎勵嘅，努力啲啊你！我死咗你應該就冇噶啦！佢哋而家針對我，聞到話俾你。我用啤做咩都冇用。反刀先生，走！我一隻，哎呀！殺咗佢，唔係，我殺咗佢，唔係，我都殺咗佢，唔係，佢喺邊度？反刀，我喐唔到啊！一，我呢度，喂，犯規現象，犯規！冇子彈！對唔住啊，冇連嘢咁長啊。我要拎嘅嘢咯，我喺度。哎呀 ，no！ 玩戰場。點解我嘅最上面嗰個顯示人物嗰度係咁閃嘅？你揀好啦，你揀好啦。你同我一樣，嗰人係我嘅好朋友。對面，哇！佢襲擊我啊！我都嚟一個。我邊個上天堂啊？佢係一種嗰啲射得好快嗰種槍嚟，快啲揾！係機步槍啊，唔係射得好快嘅槍。手槍啊！啱啱我聽到邊個上天堂？哈利路亞！係咪新嘅更新嚟㗎？有冇人話俾我知啊？睇邊個哈利路亞啊咁？咦呀！你幹嘛呀？你有補血的嗎？啊，柯秒！棒！你躲避啦，你唔使進攻啦，我擋，你走咗先，你喺後面輔助你就柯秒，你上咗天堂喎。我靠近佢咧，佢就好驚，然之後咧佢頭就將我哋柯秒。冇血嘅就輔助啊，即係少啲血嗰個就做輔助嗰個。你放我，你見死不救啊你！哦 no， 兩邊都有人。我冇血啦 ！trick 個屁！好啦，大家一齊認真少少 ，OK？OK。柯秒，一隻。好快！柯秒，棒！我可以10倍行，一個忍住一個，即係一個佢出去忍，一個躺住。喂，佢每一下都向前光明正大咁行過嚟，我每一下都射唔中佢。我要殺咗皮筋頭先。一個我都係。殺咗皮筋頭先。哇！什麼呀？什麼呀？sorry，我太渣。沒關係。
底層，以層，唔好靠近，唔好靠近金髮男啊！唔好靠近金色頭髮嗰個好有錢嗰個人啊！紅金頭，我殺咗紅金頭先。死啊！哦，我知道要點做啦。死硬啊！不過我淨係可以殺一個人啦。我要盡快揾到嗰個金色頭髮嗰個人。你攞嚟躲避！你負責躲避，我負責進攻，我負責冰住佢之後捉住。好似揾一個人衝過嚟，佢就死噶啦！衝啊！金髮男！Oh shit！ 逼住你！呢啲。今次取笑我哋。咩事啊？喂，等陣咩事啊？玩咩啊？唔係喎，唔係玩咩啊？玩咩地圖啊？搞我嗰個啊！我佢OK。一定攞獎牌啊！記住，肯定科秒有。好啊！你唔至於咁誇張嘛？你嗰個我其實嗰個 RPG 嚟，我仲以為乜鬼嘢？攞筍牌做咩？佢哋攞 RPG 啊！死我！啊！我要喺海上面，唔使攞筍牌啦！你叫我攞盾牌做乜嘢啊？我攞盾牌做乜啫？啊！你攞盾牌，關我咩事咧？你叫我做咩啫？科秒，棒棒咁樣。仲有一個咧？嗰個 RPG 人士啊，你喺海裏面就冇問題啦。誒？咩事啊？衝上去！咩嚟㗎呢個？係咪？爆啊！爆嚟啊！哦，幾多可以打動蛇嘅？佢咁蠢嘅？嗰個係應該係新武器定乜嘢？咦！你唔好擋住我！反彈啊！你唔好擋住我，見唔到佢啊！出！嚟二仔啊！精華嚟啊！哦，有冇機會？哦，精華！呢個我去有啊，我有嘅。佢咪有佢？你喺海上面啊，海上面最安全啊，佢打唔中。OK，我已經殺咗一個。打我係嘛？你俾我殺，你唔使咩？你俾我殺。OK。我死我你先幫手，我直接 kill 秒你。kill 秒，我冇。哇！冇 kill 秒先。冇科秒一開始我覺得，因為啲劍佢想打啲啊。哦，好彩冇爆頭。哎 ，nice kill 秒。啲人50。哦，得，你唔好，哦 ，OK， 冇事啊。誒反彈我。 ，nice，OK，nice，OK。我哋試下玩呢個啊，呢個我冇玩過。誒，咁快？呢個係嗰個總統啊嘛？嗯。係啊，即係每一隊都有一個。好揀呢個。我有玩過呢個地圖。大爆炸。咁咪咁啊！增大係。哇！海圖啊！乜嘢？
你係總統啊？你係總統啊？我係強盜啊！你係咪總統啊？可以咁講。真係冇用。你走啊！你躲避啊！你唔使借人噶，我保護你，保護你。你喺邊？你喺邊度？我唔知你喺邊度啊！我死緊皮緊走，你走，你走！救命！兩個追住我。我哋嘅隊友做咩事啊？雖然我都話，我係總統。我美國總統。你過嚟你見唔見到我啊？我係嗰個美國總統啊！我係美國總統啊！哦，過咗頭裏面。啊！什麼啊？快走啊！俾我復活啦！走緊啊！你哋快啲，你哋快啲！我又死啦！殺咗個人，你哋快啲過嚟！唔好再死啊！你哋呀喺我附近啊！我又有得火焰啊！又有得火焰啊！哦，好球啊！阿妮姐好異常。你係咪又你又係啊？哦，你唔係。我唔係啊！哎，我跌咗落去啊！喂，你保護我，保護呢個死我淨要殺個總統啊！我唔理啊！我你呢個殺我，保護我。26，走！總統要死啦！你咪死3啊！死咗咯！你有攻擊啊！保護我。佢好似手槍咁噶。我係啊！唔好嚟總統啊！我死啦！總統啊！係啊。乜嘢啊？你講小心！我衝上去，頂住！你啊，唔係喎，你好似最少，對手死晒喎！我係啊！直接衝上去啦！有一個人已經冇咗啦，冇救啦佢哋。36血，你唔使保護，你都進攻。你唔好進攻啊！你翻去啊！你個隊友冇血啦！總統！ OK 咯。你打總統啊！係你哋兩個血最多噶啦！好巧。我想話收波喎。係啊。咁啊，唯有即係下一次再玩啦，再見大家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嘅like 我嘅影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BYE 假甲 BYE。